你哋好啊，又係我Sunny啊。今日禮拜六，同啲屋企人嚟羅湖，深圳羅湖放假一日，去行下。啲人成日話香港人一到禮拜五就開始上大陸消費。今日我都嚟行下，果然有好多人㗎。而家係早上嘅11點。今日帶隻豪華錶，呢度係香港關，你睇下，真係有好多人㗎。而家我哋進入香港海關過關，你睇下，真係人山人海㗎。卒之都出咗關啦，雖然好多人，不過但係好快，已經到達咗羅湖啦。依家搵埋啲屋企人，今日放假一天，上去羅湖玩一日。嚟到深圳第一個站就係嚟呢個卒之咧，我哋都係放棄㗎，就改為選擇呢間。雖然咧外邊咧係冇人等位嘅，但係咧出邊都係爆晒棚㗎。而家我哋入去，有位啦。出入邊咧都係爆晒棚㗎，但係咧就唔使等啦。一入到嚟咧，就已經有位坐㗎啦。而家咧就嗌咗啲餸，都幾快嚟到㗎。咁咧就嗌咗一個魚啦，嗌咗啲串燒啦。咁啊，仲嗌多一個魚㗎，兩個魚，唔係3個人食2個魚㗎。咁咧就嗌咗啲串燒啦。我俾你啊！呢個好食啊！係嘛？你試唔試下一啖？真係好好食，呢一餐飯咧，我哋就食完啦。咁嗰個單咧，就應該係476蚊㗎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有個會員價，就如果你一次過增值成為會員，交499蚊咧，就可以即場扣減100蚊。所以咧就變咗埋單咧，就係368蚊㗎啦，就係咁樣。
呢間嘢咧香港都有㗎，咁佢哋同我哋講咧就話香港都可以用㗎，咁所以我哋覺得都 OK 啦，三個人食咗400幾蚊，跟住成為會員就可以減100蚊。咁呢餐飯呢，就係食咗368蚊啦。嗱，第二站呢，就嚟到呢度，兩位女士呢，就嚟呢度買啲化妝品啊、護膚品嘅嘢。咁樣男士咧，通常咧都係喺度等啦，因為呢啲都係女人中意買嘅嘢。咁咧而家咧就係下晝嘅2點，接近50分。咁通常咧，啲女人咧或者女士咧都係中意行下呢啲咁嘅地方啦。咁啊，男士咧通常都係喺度等嘅啫。咁啊，嚟到呢個商場咧，2點零鐘咧，開始咧多翻啲人啦。周圍都有啲人流啦。都係賣啲女士嗰啲嘢咧，比較多人㗎。呢個係我哋個第2個站。嗱，個商場開始多返啲人流啦。就係嚟到呢個地方，又係女士嘅天堂，就係整甲啦，就係做甲啦，做甲啊，女士嘅至愛。咁啊，男士又係要喺呢度等啦。而家咧，啲女士去咗做修甲，咁啊，男士就去揾個地方食下煙，拍下啲街拍啦。呢度就係東門啦，金活廣場。呢度就係最熱鬧嘅東門啦。東門最熱鬧嘅地方。而家係下晝嘅3點半，喺東門。
無無聊聊拍下街景。有啲魚粉，唉，好似想落雨添。有啲魚粉，好似想落雨咁，個天係烏雲密布㗎，越落越大啦。又嚟攞返個眼鏡啦。呢度呢，就全部都係做眼鏡嘅。都好多香港人嚟呢度做眼鏡㗎。而家係晚上嘅7點鐘，就嚟呢間嘅飯店食個晚飯。咁咧呢餐飯咧就優惠啲。唔係200幾蚊，點解你話160蚊160蚊。邊度有寫啊？215蚊啊！唔係啊，單價喎，優惠價啊嘛。單價係215蚊，咁啊有個優惠價，有個優惠價係86蚊，3個人食。單價優惠價係唔同㗎。咁樣首先呢，就嚟咗2個湯，跟住呢，就嚟咗一個菜紅燒肉，跟住就再嚟半隻雞，2個白飯。呢個就係呢個菜嘅菜名啦。跟住就嚟多一個煎餅。跟住就再嚟一個炒芥蘭，咁呢4個餸四餸2湯2白飯就嚟齊咗啦。今日嘅晚餐就係咁樣，2個美女加1個男士，應該都夠食㗎啦。我諗食唔晒添。都 OK 啦，160幾蚊，4餸1湯2個白飯。好啦，我哋先食嘢先啦。又一餐，我哋都食唔晒添。啲菜就食晒，仲有2個肉都未食晒。食完個飯又嚟食支煙，
上邊拍下個街景。我们回去泡脚。叫你本来没说了。深圳嘅東門時間係而家係晚上嘅7:11。我跟你说，我在运动会上看到一个东门，过来东门是吧？快点，快点！哎呀，我在外面的跳舞。食完飯又嚟呢度攞返個眼鏡啦。最好再打码一下。我已经好。深圳嘅旅程一日遊又結束啦，要返香港返工啦。